香港人竟然逃離香港，選擇喺中山創業揾錢。書接上回，今期邊飲邊分享，主理人阿 Tom 如何喺短短5年內開足5間餐飲店。呢度咧就係我間小酒吧啦。哦，屋冇錯，Oak Lounge 入嚟參觀啦。好啊。咁我哋屋呢個名嘅由來咧，其實就係同呢棵樹有啲關係嘅。因為我哋覺得哇，有棵樹喺個餐廳入邊個氛圍幾好，呢啲都係我哋假日老闆佢精心嘅設計喎。好有特色，中文就係橡，係啦，橡樹嘅意思。咁呢度入嚟就係我哋內部嘅位置啦。呢個房間咧就係我覺得成間鋪頭裏面最有感覺嘅。咁啊，試下我哋威士忌。呢個係艾雷島卡爾里拉12年，有一個泥煤風味。我呢個杯都好有特色喎。啊，Tom 呢度真係好舒服啊！我都唔知道原來你仲有一間酒吧，有間 lounge。喺呢度食嘅嘢就會精緻少少，創意會多少少咁樣咯。呢度最主營嘅其實都係威士忌啊，或者調酒啊，會係年輕化少少嘅一個地方，但係同時間就唔會太嘈吵嘅。我坐喺呢度，我感覺到好舒服啊！即係個人全部都放鬆晒 relax 晒。其實阿 Tom 啊，你嗰陣時你澳洲嗰邊讀書啦，讀完書之後你翻香港有冇自己出嚟試過創業啊，做一啲生意？有做過下生意，自己創咗業，咁好彩地當時創業做得都算幾好嘅。但係好不幸地19年嘅時候香港比較亂啦，個生意係受咗好大嘅打擊。係啦，咁我基本上係玩完啦，香港係。係啦，到最後尾就唯有係執咗。我當時離咗婚，咁我帶住幾皮嘢，5萬蚊。我最記得加張1080嘅顯示卡，咁就翻嚟呢度啦，帶住個仔咁。仲要帶住個仔？係啊，帶住個仔就翻嚟呢度啦。我細佬喺2020年就開始進入餐飲呢度。咁其實我哋進入咗餐飲呢個行業咧，都係踩住坑咁做。我哋半路出家咁樣，交咗好多學費，慢慢一步一步自己行出嚟。我哋做到有1個月就執㗎啦，後尾就慢慢轉型，蝕錢到唔賺錢到賺錢咁樣，慢慢一步一步行。係啦，咁中間亦都有好多嘅朋友幫咗我。譬如其實我做感恩一個朋友咧，就叫阿信，香港人嚟嘅。係啦，咁有一日好突然嘅，佢就朝早嚟咗我哋鋪頭食早餐。咁食完之後同我傾偈啊，做咗朋友啦。咁後尾我知道原來佢好早之前已經食過我哋鋪頭嘅外賣嘅。佢喺當下其實佢係唔中意，佢覺得唔好食。佢之前去食嘅時候係因為外賣焗咗唔好食，咁啊入咗嚟食一次咁樣食咗，原來唔係喎，係 OK 嘅喎，係好食嘅喎。咁樣做咗朋友，咁啊佢經常嚟幫襯，咁樣我好感謝佢。有一日佢就帶咗佢另外一個嘅香港朋友，係美食家，係啦，就帶咗佢過嚟，就探店。佢亦都覺得我哋啲嘢可以。可以嘅時候就幫我哋出咗個視頻。咁出視頻嘅時候，我仲同我細佬當晚我話聽日一定好忙啊，咁樣有發達啦咁樣。我細佬當下就話：你都黐線㗎，你係有咩可能啊？其實我都冇乜期望。但係就係咁巧，第二日朝早，當日大約8點零鐘，我哋鋪頭已經坐滿晒。跟住我嘅外賣單係多到我已經係絕望啊，係絕望。跟住我打電話俾我細佬：喂，唔得啦！你再唔嚟死啦！搞唔掂啦咁啊過嚟幫手。咁當下我哋嘅生意就由虧轉盈變到係啦。咁係跳得好快好急㗎。件事係到後尾就開始有少少錢賺咯。咁就由我哋蘭第一間開始，咁啊到我哋假日廣場月桂漢堡。月桂漢堡再到蘭嘅搬鋪，蘭搬咗鋪之後，我哋啱啱食飯嗰度 Basilico， 跟住有呢度嘅 Oak， 再發展就有我哋興中廣場嘅 Speedboat Daisy， 再有我哋萬象匯 Danby。我同我細佬一步一步行咗嚟，識到唔同嘅人，同唔同人嘅合作，跟住唔同擦出唔同火花咁樣去，一間間鋪咁樣行出嚟咯。都幾唔簡單喎！你20年到而家都係講緊5年間嘅事，咁就由即係叫做虧轉盈，然後再開咗咁多間鋪頭。我相信你嘅出品本身係好好，只不過係大家唔知道。咁當有一個人幫你去做嗰個宣傳擴散嘅時間，咁大家一
試過，咁就會繼續認同，因為關鍵就係你啲出品係靚。得，好幸運啦，即係喺咁嘅環境底下撞到一個咁啱線又係香港人，咁啱線又真係幫到手喎，真係好感恩嘅。聽翻你咁講，我都有即係大家都係香港人，同一樣喺中山其實都係希望我哋大家都互相支持。係當然啦，中山係真係唔少香港人。係啊，好似我哋 Basilico 或者我哋月桂都好，係遇到咗好多香港翻嚟退休或者翻嚟創業定居嘅朋友。好有幸認識到你啦，亦都係我哋嘅朋友之間嘅朋友。係啦，朋友再介紹。係啦。其實我覺得我哋香港朋友之間個圈子都好簡單嘅，即係大家嚟到中山住嚇，咁有啲係定居，有啲間唔中過嚟。咁大家都會問下身邊嗰啲朋友，有啲咩好食啊？咁介紹下。咁其實好似你開餐廳，你做得好個出品咧，嗰個口碑好咧，就自然啲朋友會願意幫你做推廣推介。其實都係咁樣嘅。最緊要都係自己嘅出品一定係好嚇，一定要實在。盡量我哋都係真材實料咯，該用乜就用乜咯。我哋都盡量都唔會偷工減料呢樣嘢。嗱，香港老友齊聚集，中山一齊再出發。